Hello，大家好嘛？我係 Jackie Sir。係 Miss Angel。Hello，偉雄哥哥。OK，歡迎大家翻到嚟我哋呢個種菜攻略啊！好啦，呢條片咧係我哋會講呢個小學5年級嘅女同學三首詩。第一首係 When I'm Older，第二首係 Am I Heart Source，第三就係 My Dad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即係今年就非常之開心啦。OK，唔係淨係得我同 Aaron 哥哥話有位新嘅老師加入，而且係女 Miss。OK，我哋俾啲掌聲，Miss 咗我耶，歡迎佢 加入。comment 歡迎佢，comment 歡迎佢。係啊，因為我哋成日話，咦，我哋成日我同阿 Aaron 哥哥講呢啲，即係咪好似永遠都從呢個阿 Sir 男性嘅角度去講，依家咧有一個女性嘅角度去分析一啲女仔嘅詩，我覺得非常之好啊！呢件事真係。好啦，多謝你，多謝你 join 我哋嘅係片。多謝你，真係好多謝你嘅加入，係好開心，好開心。咁啊，我哋呢個片咧就會從呢個三個角度咧去分析呢三首詩嘅。第一個角度咧當然係咬字發音啦。OK，一首詩最緊要咬字發音係咪？第二個角度應該係咩啊？星座。第二樣嘢係感情發揮啊。係感情發揮啦，你知係咪朗誦呢啲感情啲走唔甩㗎係咪？第三樣嘢係咩啊？Aaron 哥哥。第三樣嘢就深層意思啦。喺詩首詩裏面咧有啲咩特別嘅深層意思咧？大家要小心啲去留意嘅，同埋明唔明白，同埋知唔知點樣去演繹呢深層意思出嚟啦？OK，係啊，好，交翻俾你 Jackie Sir。好啦，咁啊，哇，講起呢三首詩咧，咁大家好似有啲空泛喎。我哋今日有啲新嘅環節就係得陣，冇錯就係開詩，開咗呢三首詩俾大家睇。OK，大家睇邊度啊？OK，熒光幕上面三首詩係 My Dad and My Heart Source 同埋 When I'm Older。咁啊，呢三首詩咧，我先講咗啦，佢嘅咬字發音先啦，好嘛？嗱，先唔好講咬字發音先，講最直接嗰樣嘢，OK，就係邊首詩咧，大家眼就見到邊首詩最長啦。佢長得有好多小啲，朋友揀詩都係咁喎，我發覺種菜攻略唔使講咁多啦，最長嗰首啊，咁係咪啊？咪就係咯，佢專係中意揀啦，最長嗰首咧就唔揀啊嘛，係咁噶嘛，即係費事嘥時間啦。咁嗱，即係我都真心覺得佢有啲長，同埋咧佢好多時候咧係重複嘅。I'll do something, I'll never give me no 啊。嗱，咁大家都背過詩都知啦，呢啲詩嘅情況一定出現咗咩咧？你會背錯啊，會背漏啦，擺錯位啦，又或者我就算俾你擺啱晒所有位，你結果點咧？你唔知每一句嘅變化應該要點做，係咪？係咪好難咧？所以啊，請大家咧就報一報 Aaron 哥哥嘅呢個講真話，嚇死我！突然間，原來聽個廣告，原來聽個廣告，多謝多謝，係啊，記住報啊，Jackie Sir同阿 Miss Angel 呢班啊，記住啊。係多謝，唔係都唔係咁都係真嘅，即係如果有個老師指導住你咧，你係會好啲嘅，係嘛？即係變化會比較多啲嘅，係啦，就唔會咁悶蛋咁樣啦，就咁直讀或者句句都差唔多咁咯。我覺得呢首詩就係咁咯。咁啊，至於佢有冇啲咩好難嘅字咧，我睇一睇，應該都係唔算太難嘅。如果對於5年級嘅你嚟講，wipe my drippy nose 應該唔算好難啦，係咪啊？Brush my teeth，never do my homework。呢個字咯，I'll never eat sprouts。咁啊，當然如果你後面知道佢係 out，咁呢個就係 sprouts 啦，咁冇問題啦。仲有啲咩字啊？shortbreads 係啦，應該都冇啦。係啦，佢應該最麻煩就係好長，同埋句句都差唔多。好啦，咁呢一首嘅咬字發音啦。隔離 am I heart source？都可以咧，有一啲字咧要提醒大家嘅。我可以講啲字嘛，提醒大家嘅字係嘛？你睇下第二段呢一個字。嗱，我諗好多同學咧呢個字會讀 the summit of the mountain，但係呢個字就唔讀 summit，要讀 summit，係啦，即係嗰個 stress 咧要擺啱個位咯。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字，要大家討論啦。第一段啦，fragrance 啦，呢個字，不過我諗女同學，如果你呢個年紀應該識或者見好多呢個字。黃酒係嘛？5年班啫喎，咁快瞓啊！哇，你都可能你冇生女。係我3個仔，所以我哋未開始。就係咯，女仔可能早啲開始啦，要瞓香水。咦，2年級已經識呢個字喎。要瞓香水啊，真係。係啊，OK，係咯，即係呢啲字就可能比較難咯。但係整體嚟講咧，佢嘅演繹方法難啲，但係咬字發音就唔係好難。好啦，咁啊隔離 My Dad，My Dad 我覺得係3首入邊最平均嘅咬字發音，平均地容易啊。
佢最難嗰個字係 a girls or a gal，已經係呢一個字咯。呢一個字我哋好少見，即係好少出現啦。咁所以大家都有啲難度下啦。呢、個都係啦，type groups 啦，OK，codes 啦，goals 啦。咁如果你識 goals 啦，你一定識 codes 啦，係咪？因為 rhyming pairs。其他都冇啦。咬字發音我諗係咁多，因為5年級嘅你咧，應該我估下唔會太俾咬字發音難到你噶啦。如果就算真係 touch wood 唔識讀個字，都好多方法可以識讀個字嘅。反而依家唔係咬字發音先，係個情感表達。我將呢個情感交俾阿 Miss Angel 先。我覺得情感表達咧，呢三首詩都適合三種唔同類型嘅女仔啦，係啦。When I'm older 呢一首詩咧，就會係適合比較一啲即係成日 complaining 好多嘢，係啦，成日都投訴一啲嘢嘅，係啦，因為有好多投訴嘅聲線啦，係啦，即係係啦，冇乜禮貌啊，等等係啦，即係等等係啦，即係要大聲啲啦，呢首詩係啦，我覺得係啦。咁如果另一首咧My Heart Soul，其實呢首詩我好中意係啦，呢首詩係平靜啲嘅，同埋咧個心情開心係啦，開心好多，同埋好多自然嘅嘢啦，比較適合啲calm 少少嘅女仔啦，係啦去演繹係啦。咁另一首詩咧 My Dad 我覺得呢一首詩咧其實呢一個大家都適合嘅，因為咧大家都有 daddy 啦，係啊，即係其實好容易 relate 得到啊，係啊，即係嗰個感覺係啊，我 daddy 唔係乜嘢，又唔會做啲乜嘢，點點點係啦，即係其實好容易 relate 得到呢一首詩係啦，比較簡單少少係，即係感情演繹方面。好，非常之好。今日之後我做第3個 criteria 啦，OK，就係深層演繹嗰方面啦，OK。因為講好老實咁話俾你聽啊，深層演繹嗰方面咧，when I'm older 真係困難嘅，OK。首先頭先即係其實已經講咗啦，啲字又難啦，係咪？又長啦，又要背啦，啲變化又多啦，OK。個深層演繹你要做一個好嘅 performance 用 I'm older 咧，係非常之 challenging 嘅。會唔會做到咧？你會做到嘅，OK。但係你要好有經驗啦，好有時間啦，去訓練好多唔同嘅變聲嘅位置啦，同埋嗰個每一句嗰個聲線感情同面部表情嘅變化啦，咁你就會做到呢個感覺㗎啦，OK。咁之後第二個咧就係 My Heart to Go On 啦，我自己都好中意呢首詩嘅，OK，因為成件事好 passionate、好熱血啊、好大自然嘅感覺啊。頭先 Miss Angel 同 Jackie Sir 講得好好嘅一樣嘢就係話比較沉靜啲嘅，速度比較慢啲嘅，咁所以容易去 handle 嘅，OK。但係我覺得3首詩最容易 handle 咧，你講得啱啦，都係 My Dad 嘅，個 relatable 多啲啦，成件事即係容易啲去表達你對爸爸嗰種appreciation 啦，OK。咁但係最難，我覺得係最後呢兩句咯，即係你要做到好 proud 咯，即係個聲線嘅變化會比較大啲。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你係玩咗朗誦可能比較淺經驗嘅1-2年嘅，咁你可以揀呢個或者呢個啦，OK。但係你話唔係我玩5年朗誦啦，我知道自己做咩㗎啦，咁你可以揀 My Heart Soars 啊，或者 When I'm Older 都可以嘅。咁亦都俾我講一次，即係其實一開始已經講咗啦，小心啲背詩，冇錯，小心啲背詩，因為真係好容易甩嘅呢個，係啊，甩咗就好難翻轉頭啊，OK。咁所以真係大家要小心啲啦，好冇 OK？好啦，我 comment 就係俾咁多大家啦。咁但係呢度咧又有一個新環節啦，就係可以投票啦。投票係咩咧？亦都講一次，唔係投票邊嘅，因為今年我哋有3個老師可以投票啊。上年咧，即係我同 Jackie 永遠都係1票1票啊，係咪？咁樣我哋3票啦，OK。咁亦都講一次啊，呢3票係咩嚟咧？呢3票咧包埋你哋一齊玩嘅。咁點樣玩嘅咧？我哋唔係估下邊首詩最好，我哋係大家投票就係話今年你覺得邊首詩最多人參加咧？咁嘅感覺啦，OK。好啦，最多人參加 My Dad 嘅舉手。2個喎，OK 係喎，嗱好多老師會揀呢個啦，OK。最多人參加 My Heart Soars 舉手，我覺得多嘅，因為短啊，我覺得，因為係，我都覺得第2係呢首嘅，但係我都覺得第1首係 My Dad。好啦，大家覺得 When I'm Older 會多人揀嘅請舉手。呢個唔使講啦，係 dead air 嘅，成件事係 dead air 嘅，OK。咁但係咧嗱，呢個2票，呢個1票，呢個0票啦，暫時嚟講，但係呢個票數係咁樣啫，唔代表係呢個完別啦。所以大家喺 comment 嗰度記住喺 comment 嗰度話俾我聽，你揀咗邊首同埋點解揀呢首？咁大家我哋要討論一下啦，OK？嗱，因為我會覆你哋嘅 comment 啊，下面知唔知 OK？咁所以你記住去留言俾我哋啦。咁另外如果你想揾我啊 Jackie Sir 或者 Miss Angel 嘅話咧，我已經留咗我哋 description 咧喺個 comment 嗰度，喺嗰個 description 嗰度啦。咁你撳落咧就可以 WhatsApp 到我哋嘅。咁亦都俾我講多次，頭先我講話俾你聽，投票呢一樣嘢咧，唔係話俾你聽邊首詩最好，只不過我哋覺得邊首詩比人多參加啫。咁但係小心啲喎，多人參加嘅詩未必係好事嚟㗎，因為競爭會大咗啦。係啊，呢個冇錯。OK。
好啦，我哋彈翻出呢個 screen 啦，OK，未先仲有冇啲咩特別嘅 comment？我哋要做一個 final 啊，final comment。頭先 Eric 哥哥都講晒㗎啦，其實所有嘢都係。多謝你，多謝你，OK。咁希望我哋嘅 comment 啦，我哋未先做啦，同埋 Jackie Sir 講嗰個 comment 咧，希望幫到大家啦，OK。今日仲裁攻略就係差唔多啦，OK。咁啊，Jackie Sir 講翻我哋最後一句説話啦。祝大家朗誦節好運，耶，OK，好，講咗咁多先，下年再見，拜拜。